等咗10幾分鐘。今日係有好好地準備咗個環境開 live 啊！Merry Christmas！多謝你嚟睇 solo。哇哦！Merry Christmas！好啦，哇！唱歌 live 要唱咩好呢？唱咩先呢？ Nana 喺佢個兜度瞓得好開心。打緊邊爐啊！咁開心。今日有冇 encore 啲咩啊？今日要 encore 啲咩啊？冇喎，聖誕不嬲都冇食聖誕大餐喎。點解突然之間記得找數？我不嬲都記得，只不過揾一個合適嘅時間。之前應承嘅時候呢，就跟住又好快又自己演唱會啦。跟住自己演唱會之後呢，又好快又謝振希老師個演唱會啦。咁所以呢，一路都揾緊一個好啲嘅 timing。跟住前一排又忙其他嘢，跟住呢一排趁住呢一個新年倒數之前找數咯。溫書，點解要溫書嘅？因為放假咩？想聽咩啊？你哋唱咩好呢？睇下先。去唔睇阿姜演唱會？過幾日去睇咯，都唔係過幾日㗎啦。1月要考試。未諗到唱咩先添，用咩開場好呢？諗唔到用咩開場好啊？用咩開場好啊？唱一段新歌就嚟出啦，我唔唱啦。聖誕 TMI 冇喎。播下歌先咯，我哋細細聲播個歌先咯。聖誕節點過啊？都係咁樣過咯，同朋友食個飯咁咯。同演唱會一樣，阿波羅開場。好細聲嘞喎，好大聲啊！原來都。咁
咁要播歌播好細聲先得。食咗啦，係喎，可以攞12嚟開咗場喎。我見到嗰人問大家有話想聽12。大唔大聲㗎？原來我呼叫我會聽到你。